我哋繼續咧做一啲關於乘法方面嘅練習嘅。咁希望大家咧上次都可以自己咧完成埋剩低嗰幾個嘅題目啦。咁我哋咧就而家一齊睇一睇咧，就跟住嗰幾條咧睇一睇大家嘅做法咧，就可唔可以做到啦？好啦，我哋睇一睇第 C 嗰條先。咁我哋要處理咧就係3x 減2就乘2x 減3呢一個咁嘅展開嘅工作啦。咁呢，我哋亦都係用翻頭先講就逐步做嘅方法，就係當呢個2x 減3呢係其中一個項，咁我哋先呢個一個東西呢，就分別分派入去俾3x 同埋2，咁中間嘅減號呢係唔變嘅，仍然向翻度嘅。咁呢個派利密嘅工作開始嘅時候呢，首先就派 2x 減3俾原先有嗰個3x 咯。咁然之後減2向翻度，咁跟住個2呢，就乘翻 2x 減3。咁然之後呢，呢個咁嘅分配嘅工作仲要做多次。咁我哋睇到呢個 2x 減3，今次呢就出面乘個 3x 入去啦。咁乘入去嘅時候呢，呢個裡面嘅減號呢，仍然都係保留不變嘅。咁然之後呢，分別就將呢個 3x 乘落去個 2x 度啦。咁呢個 3x 亦都呢，就乘翻落去呢邊嗰個3度啦。咁於是呢，就呢一個括弧搞掂咗。好啦，咁後面呢個呢，留心呢，因為有個減號喺度嘅，咁所以呢個減號呢，就會影響咗後期裡面呢個 2x 減3裡面嗰啲正負號㗎。咁為免容易出意外嘅話呢，我哋可以先將嗰啲數字嘅關係做咗先嘅。即係首先呢，你見到我哋要2乘嗰個 2x 減3啦，我哋可以先將個2呢就乘咗入去裡面嗰個 2x 減3度先嘅。咁打開佢，我哋會發覺呢，呢個就係 4x 減6啦。咁最尾呢，先去處理埋出面嗰個減號。當呢個減號一打開嘅時候呢，你會發覺呢個減號呢就會影響咗裡面嗰個正負號。咁原先嗰個 4x 呢，就會變咗做減 4x 啦。原先裡面呢個減6呢，就會受到負號影響，負得正呢，於是就變咗做正6啦。咁前面呢一橛，當我哋展開佢嘅時候呢，咁我哋睇到3乘2呢就係6啦，x 乘 x 呢就 x 二次方。咁所以呢橛呢就6x 二次方減 9x。咁我哋再夾埋一齊去做嘅時候呢，我哋就應該睇到相類似嘅項 9x 同呢個 4x 可以夾埋一齊去數啦。咁所以呢，最尾嘅答案就係6x 二次方減13x 加6啦。咁你發覺我哋做頭先嘅方法呢，就可以唔使記嘢嘅，但係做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咯。但係如果我哋熟習咗嗰個分配嘅形式嘅話呢，咁我哋記得呢，就係嗰個括弧就 a 加 b 乘括弧 x 加 y 嘅話呢，最終呢，我哋係攞到嗰4個組合，就係嗰啲 ax 啦、ay 啦、bx 同 by 嘅組合嚟嘅。咁如果我哋用呢個方法，用個公式放落去嘅話呢，就可以快一啲做到啦。但係要小心呢，就係頭先我哋講個公式裏面呢，全部都係當咗，譬如話 a 加 b、x 加 y 嘅。咁呢個如果係一個負數嘅話呢，都唔緊要。但係我哋要提下自己呢，就唔好俾一啲正負號呢就撈亂咗。咁我哋首先會將呢個減2呢，就作為一個加負2嘅形式去考慮嘅。咁所以你見我將個減號呢，特登係連個2字一齊寫埋啦。咁呢邊又係啦。咁呢個3x 加負2，呢個睇成2x 加負3。咁跟翻我哋嗰個咁嘅組合啦。如果要派嘅時候呢， 3x 同 2x 首先第一個組合啦，跟住 3x 同呢個後面嗰個負3呢，就第二個組合就出咗喺呢一度啦。再跟住呢，就係負2呢個組合，負2同呢個 2x 就出咗呢個組合啦。然之後負2同最後嗰個負3呢，就會有埋第四個組合，就係負2乘負3。咁然之後又係啦，當我哋逐個去乘出嚟嘅時候呢，呢個呢 3x 乘 2x 呢，我哋得到數字係6啦，x 就2次方啦，因為乘咗2次。咁呢個 3x 乘減3嘅話呢，就係減 9x 啦。2x 乘減2嘅話呢，就變咗做減 4x。咁留心最尾呢個負2負3呢，就會係負得正，變咗做正6。咁最尾又係啦，相類似一齊數嘅話呢，你會發覺我哋得到相同嘅答案嘅。
咁所以大家咧其實應該係要熟習點樣咧可以用呢一個公式係用得快一啲咯。跟住嚟咧，我哋就又係啦，要好快咁樣用公式去計啦。就係括弧七減 x 乘括弧 x 加二嘅話咧，我哋睇成係括弧七加負 x， 咁再乘 x 加二，咁又係攞佢唔同嘅組合啦。呢個七首先咧就同 x 呢度就變咗做七 x 啦，後面有個二嘅，咁所以七同二咧就係呢個第二個組合。第三個組合咧就係呢度個負 x， 負 x 同呢個 x 乘埋就咁咯。咁然之後咧，負 x 同最後個二咧又會出埋第四個組合啦。咁呢啲組合如果我哋小心做嘅話咧，其實咧就最終咧你係會好成功地做到噶。咁啊，再繼續呢個組合嘅運算，就係你會得到負 x 乘 x 嘅話咧係負 x 二次方啦。呢個咧就係負 x 乘二咧就負二 x 啦。咁跟住將所有括弧都打開佢嘅時候咧，呢個負 x 二次方咧就變咗做減 x 二次方啦。咁呢個減二 x， 再將嗰啲項咧就歸埋一齊數，咁啊將嗰個 x 二次方寫先嘅話咧，咁就係負 x 二次方啦。跟住咧7x 呢度減二 x， 仲有5x 剩，所以第二個就5x， 最後咧就係加14啦。相類似地，如果我哋睇 E 嗰個題目嘅話咧，咁又係啦。呢個咧我哋嗰個減二 x 咧，我哋當佢一個項去處理咯。咁然之後咧，呢個負二 x 分別係派俾呢邊嘅4x 同埋呢個負二咁樣。咁所以咧呢度出咗出嚟第一個組合會係咁咯，第一個部分。咁後期嘅部分咧就係由呢個3同呢邊嗰個4x 同負二所去做出嚟嘅部分啦。咁跟住一如過往啦，我哋做嘅時候小心啲，負二乘4負8啦。咁跟住 x 乘 x 二次方呢個咧就再跟住咧負二 x 乘負二負得正，咁所以最尾咧係加4x 嘅，呢個就12x 咯。呢個咧就減6，咁砌埋一齊嘅話咧，再跟個次方嘅次序排咗出嚟咧，我哋就會得到係負8x 二次方加16x 再減6啦。大家熟習咗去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唔難㗎。呢一個1減 2x 又係理解為1加負 2x 啦。呢個3減 5x 咧就變咗做3加負 5x。咁仍然用翻頭先嗰個方法去睇嘅時候咧，呢個1就俾咗後面3同負 5x 咯。咁分別就出咗呢兩個組合嘅。咁呢個負 2x 咧就俾後面嗰個3，同埋咧就俾後面嗰個負 5x， 所以都出到最後呢個組合啦。最後呢個組合你見到咧負2乘負5，所以咧就變翻做正10咯。咁然之後 x 乘 x 係 x 二次方咯。呢個咧就負 5x， 呢個咧就負6x， 咁所以加埋咧就係負11x。咁做到呢一步嘅咧就係3減11x 再加10x 啦。咁你亦都可以做多一步咧，就將呢一個用翻嗰個 descending power of x 咧，就寫翻出嚟都係可以嘅。我知我哋見到有一個 square， 咁留心嗰個次方咧係一定係指向於前面成個部分嘅次方嘅。咁所以説穿了咧，呢個 3x 減2嘅 square 咧，其實只不過我哋計 3x 減2再乘翻 3x 減2嘅啫。用翻頭先嘅公式咧，我哋又睇到呢個 3x 俾後面呢兩個啦，同埋呢個負2咧俾後面嗰兩個嘅，咁就會得到呢個組合。咁然之後咧，將佢打開嗰啲括弧嘅咧，就分別睇到嗰個情況會係點噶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再繼續做落去。咁最尾嘅答案咧，原來係9x 二次方減12x 加4嘅。好啦，呢個二次方都一樣啦。不過今次咧，我哋見到咧就有兩個 variable， 分別係 x 同 y。不過都唔緊要嘅，我哋只需要當嗰個各自一個 variable去處理咧就可以噶啦。咁用翻頭先嘅講法，2x 其實可以睇成係 2x 加呢一個負3y咯。咁於是分別我哋有4個組合，就係 2x 對 2x、2x 對負3y、
咁呢個負三 y 咧又對翻 2x，咁同埋最尾咧就負三 y 對翻前面嗰個負三 y 啦。咁呢個亦都出咗就係負三乘負三咪變翻做正九啦。咁我哋有 y 二次咯。呢個 2x 乘負三咧，數字還數字乘，所以我哋得到負六啦。咁樣，咁 x 同 y 我哋都唔知佢係咩數字嚟嘅，只能夠記錄低咧就係佢哋曾經乘埋，所以咧就係 x y 啦。咁最尾我哋發覺冚翻埋㗎咧，原來就係 4x 二次方減12xy 再加9y 嘅二次方啦。好啦，最後兩條都類似嘅，只不過咧就喺呢條度咧，嗰啲次方咧就比較冇咁統一嘅。咁仍然都係用翻我哋學嘅技巧啦，將呢個 x 四次方分別派俾後面嗰個 3x 同 4x 二次方啦，將呢個 2x 咧分別派俾 3x 同 4x 二次方啦。咁然之後我哋得到呢四個嘅組合，再將佢乘咗出嚟咧。咁留心呢個 x 四次，呢個咧就 x 二次，所以夾埋就係 x 六次啦。數字仍然響翻度，所以就 4x 六次咯。咁呢個 x 四次，呢個呢就一次方，咁所以加埋呢，照計呢個呢就應該係 3x 嘅五次方嚟嘅。咁再睇埋呢邊啦，就 2x 乘 3x 嘅話呢，就應該係 6x 二次方啦。咁呢個乘埋呢，就應該係 8x 嘅三次方啦。咁我哋將佢排翻靚嘅話呢，就會得到呢，其實係首先最高嘅次方係6次方啦。咁跟住就係呢個 3x 五次方，咁然之後呢就 x 三次方同埋 x 二次方啦。咁最尾呢一個呢，我哋再挑戰下極限，就係話如果前面嗰個係有3個項又點呢？咁其實一理通百理明啦，其實都係只不過呢啲佢裡面嘅項與項之間佢哋嘅不同嘅組合。咁例如話呢個 x 加2嘅話呢，咁我哋可以睇成呢，就係話將呢個 x 就派俾前面個 x 二次方啦，嗰個 2x 啦，咁同埋呢就後面嗰個負三，咁亦都呢就可以再做埋就有2呢派俾個 x 二次方啦， 2x 啦，同埋呢個負三，咁個思考呢亦都可以思考成呢，就係呢個 x 二次方呢就係派俾個 x 咯，咁跟住 x 二次方呢又派俾呢個2咯，咁再跟住呢個 2x 呢就派俾呢個 x 咯。同埋呢個 2x 咧，再派俾呢個2嘅，咁最後個負三咧，呢個負三咧又派俾個 x 咯，同埋派俾嗰個2。咁我哋將佢寫翻出嚟，再將佢展開，再做一個簡化嘅咧，我哋就得到你見到嗰個答案㗎啦。